嗱，如果今日如果我係一個除衫嘅，咁我講最尾呢個世界咁多鹹濕佬，咁你又除，即係咁樣樣咯。我冇講你除衫錯，我冇講鹹濕佬唔錯，咁邊只貓唔食魚？不過如果你做咁樣樣嘅嘢，係咪？你話俾人鬧係咪？你要知道因為你做咁嘅嘢先俾人鬧啊嘛。嗯，人哋點樣講你呢？其實唔代表你嘅。嗯，人言可畏係啱。係。不過咧，最重要係你自己平時長期嚟點樣樣對每一個人，嗰、個先係。係啦，係啦。誒、愛啊！如果唔係我就嚟 short 噶啦，日日打瓜啦，做雞噶啦，培訓噶啦，我都想啊！我過期鮑魚，我講我而家做雞啊，搞下搞巴先。過期鮑魚。係啊，我搞下搞巴先，邊個去屌我？你阿媽聽到我，你啊，咁賺咗事我都啊，咁我你阿媽你蘭州都縮翻埋落去咯，春台都唔見咗，所以就。有時你做假自己，你捧得自己太高，你跌到好痛。認同嘅，呢樣認同。Yo， 歡迎收聽收睇富都播客。咁咧呢個係 take two 嚟嘅，因為頭先我忘記撳 record， 即係要講到興，好撚大鑊啊！第一次啊，喂，真係哇，好緊張啊，對到你，因為我都哇，好驚講錯嘢其實。我唔會屌你嘅，我已經俾人屌到係咪刀槍不入咗，我已經成身穿窿，放棄自己咗，我連靈魂都冇咗啦，所以我 OK 嘅，我 OK。咁大鑊咩？其實係啊，你俾人屌耐咗真係麻咗㗎啦，麻木㗎啦而家，你真係點面對而家？我睇到你其實你 reply 都係好經典㗎啦，不過恭喜發財啦，係啊，你啱曬啊，你 absolutely right， you are absolutely right， 咁樣俾你開心咯，反正你屌我，你覺得今日我心情唔靚。好多網民嚟嘅，我心情唔靚，我上網，我睇到有邊個我唔順眼，我唔中意睇嘅，我今日想好似掉垃圾咁啊！咁你預期咁你周街掉垃圾，咁我咪當一個回收站，咁你掉喺呢度，你覺得你開心嘅話，咁我就講我可唔可以陀佛啦？我當呢啲小人係幫我消債咯，咁啊天你睇到㗎，你消咗之後，你俾我多啲錢啊，我路嚟好過細啲啊，咁咯，積功德啊，積功德，係啦係啦，我哋呢啲36歲咗，我又唔係16歲卜卜脆咗，所以我哋係。轉個諗法嚟，比自己好過啲啦。其實咁啊，就 balance 翻自己嘅心情咯。如果唔係人哋屌你一句啊、兩句啊，你咁樣積埋積埋，搞到自己有 cancer， 因為好多生 cancer 嘅都係壓力。心理質素問題。係，你俾自己壓力啊咩咁啊，所以我覺得。哎呦，唔使做到咁樣啦。咩抒發舒緩俾你啊？係、哎、呀，你就算你拜乜嘢教啊，你係今日伊斯蘭教啊，定係你係拜佛教啊，你係 Christian 啊，你連教。教唔係教會啊！呢啲你信咩教嘅，你都有爭議噶啦。你連神都會俾人哋講啊，你唔夠好啊，點解你唔理我？我求於你，點解佢日日咁樣發達，我日日拜你，你都唔靈嘅。有好多咁樣好負面嘅，你乜嘢都怪曬人哋，成個世界錯曬，你自己又啱曬，好多咁嘅人嘅。咁我哋睇到咁嘅人唔慌，我哋又唔識佢，佢屌你，你屌翻佢，咁你咪比佢仲加加縮。嗯。係咪咁樣入到 online 咁，我就好似去到一個假藝啊！你去一個假藝嘅世界，你睇到人癲狗咁話，屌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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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屌，全話都錯嘅。咁你又唔識佢喎，咁你又屌翻佢喎。喂，我係證明俾你睇，我唔係咁。咁你咪比佢仲更加 short， 你都知道佢 short 咗個咯。咁你咪比佢 short 啦。唉，你啱啊，你啱嘅，你快啲走咯，自己走啦，你唔使等人哋走噶嘛。啊，自己走啊。係，我係咁啦。係，咁咧頭先都有講到take one 嘅時候，其實我其實都覺得。我認識你是超過10年，但係嗰陣時我認識你的階段同而家的你對我嚟講，即係可能耐冇接觸，但係一路都係喺網上有留意有睇，咁啊對我嚟講，我認識你的階段同而家有一個好大的分別嘅。講嚟聽啊！唔係，因為之前認識你的時候比較女人仔比較 soft。就冇而家咁強勢，即係縮啊，係冇咁。即係以前係好 soft， 而家好 soft。係啊，我都係自己咁講自己，我係咁講自己。可能係之前係揾食啦，而家係黑食啦。因為以前後生，所以需要人哋俾我機會。咁個個人咧都係我嘅米粉賓主，好 possible 嘅。我唔知有一日你咩飛黃騰達嘅時候，你會大協我，所以就愛啊好 nice 咁樣對個個。係啊，唔該老細，男嘅女都好啊，車老闆娘嘅時候好好啦。不過而家可能已經好灰心咗啦，對好多睇嘅嘢。所以我覺得如果一個人係冇道德嘅，我知道你一路嚟做嘢係好。險惡的那個心胸很窄的我會直頭就算我知道你可以
俾我好多次，我都會斬咁嘅人。或者有機心嘅，啱啱啱，總之係冇道德冇 value 嘅，咁我直頭斬咗咯。我情願唔揾咁嘅錢，我成世發唔到達都唔緊要，起碼我係平平淡淡、平平靜靜，因為簡單就是幸福。我覺得我哋上咗卅幾歲啊咩咁，我哋會咁樣諗。追求 simple life 啊 ，simple life 係一個。是一個福氣嚟嘅，平平靜靜一個福氣。咁我十幾歲嘅時候，係一個小女人，係因為嗰時候仲覺得呢個世界係充滿希望嘅。但係而家咧，你遇人不熟啊，係啊，即係呢個世界係好撚充滿失望嘅，呢個係事實嚟嘅。你唔可以接受咧，你就係同社會嚟鬥，你鬥唔過社會，你鬥唔到現實嘅，你係鬥唔過現實嘅，呢個係係低頭咯。我好撚低頭，我頭都自己咁碌嚟碌去，俾人哋踢咗噶啦。所以以前就揾食啦，咁而家就黑食啦。嗯，依個分別咯。但係而家你覺得你係有低頭咩？向呢、這個因為你講到黑食喎、哦。黑食係低頭嘅。嗯，例如講以前我唔接夜批嘅。嗯嗯。咁而家我情願免費做。幫人嚟 post 99%免費，我99%係做免費嘅，咁我1%係有 charge 錢，咁都唔平嘅，但我又好揀嘢啦，但係揀嘢同時我唔會接嗰啲有錢嘅，咁佢哋又會嘈，都對我嚟講係。都是黑食啦，點解咧？因為我又要有自己性格喎，屌我又要錢喎，呢個咪叫黑食咯，所以終身黑食咯，所以我終身都係。我都係黑食咗好多年噶嘛。係睇你愛唔愛 sugar coat 呢樣嘢咗咯。但係你即係好揀擇嘅，就唔係啊，人揀你，你揀人咯。不過你都會，你都要睇嗰個產品係咪真係有效先。因為咧，嗰個產品一有問題，如果我亂做攞錢就做啦，好早都係啱，因為人哋唔係揾嗰啲啊。YouTuber 啊，嗰啲網紅，佢哋係直頭揾我，因為我十幾年我都係自己搭 fans 嘅，所以如果你用，例如講一個洗面嘅嘢或者搽面嘅，一爛咗係咪？嘿，唔係揾個公司，嘿揾我啊！姐，我睇你直播，我賣嘅喎，啊咁樣。呢個都係社會責任嘅一部分嚟嘅。但係99%人冇負咁嘅責任啊！我唔知㗎，點解會咁㗎？你問公司啦，所以我係會叫公司騰錢係咩？所以我好小心去攞錢嗰一巴先都好，我要好小心去攞咗，我要負咁嘅責任。嗯嗯，如果公司唔可以賠，我要賠。係真係嘅呢樣。所以我就送好多嘢俾 fans 啦，我送咗你哋中意 fans 中意嘅，我先同我公司講 ，OK， 我可以幫你做呢個直播。啊，如果大部分佢哋係唔中意，或者我一睇，我知啲係賭博啊，或者有唔好嘅毒性嘅嘢啊，或者係呢個係呃錢嘅嘢啊，或者。即係唔好嘅嘢啦，犯法嘅嘢咧，你幾多錢我都唔做嘅。咁咯，係呢個 mindset 好重要嘅，其實真係好重要。因為重要，不過而家人户咁樣咯，而家好多都係睇錢做嘢咯。嗯，佢哋就係揾食。但係我覺得就係呢樣嘢喺我網絡上睇到嘅呢一面咧，即係我覺得，你係都好為人著想先，你會覺得你要以身作則先呢一樣嘢。可能我老了，以前我揾食嘅時候我唔會咁諗，因為我自己都唔掂，我唔掂啊嘛。如果我唔掂，我點樣幫人咧？幫人係你要自己穩固咗自己，咁你有多餘嘅時間或者金錢或者嗰個脾氣，因為你幫人咧，聽緊講嚟講去係咪100個人係咪？如果講離婚咧，90個其實大同小異嗰個 story 嘅，所以你愛好善片黐合咁樣去聽人哋講佢嘅 problem 啊，佢一講打佢，其實你都知個結果係點樣樣咗噶啦。所以如果你有多餘嘅錢、多餘嘅時間，幫埋多餘咁樣樣嘅後皮黐，咁樣你可以去幫人咯。係我初我揾食嘅時候，我冇錢啊嘛，我都冇時間，我啲時間都喺度諗點樣揾多啲錢，所以好多而家咧攞錢嚟做嘢，啲網紅或者 YouTube 咧，咁都唔係錯嘅，所以我冇講呢個世界係呢個社會冇啱冇錯嘅，冇啱冇錯嘅，因為我都冇 contribute 一針俾你嘛，我有咩資格講你？所以你哋做嘢你做啦，唔係我做嘅嘢係我有多餘啲時間啊，我有多餘少少嘅錢啊，我已經養好我屋企人啦，全部我以身作則做好我自己嘅本分。咁我要做多嘅嘢，咁呢個係我自己揀。佢先有資格嚟講幫人。所以我而家黑食嘅時候咧，我係有多餘呢啲資源，我可以幫嘅。之前我揾食嘅時候我冇啊嘛，所以我冇資格、冇能力、冇本事幫我啊咁咯。所以商家揾你都好，你啲產品係，你俾我試咗先，我都會送即係試。唔係俾我試啫，我最少攞10 set、20 set， 咁我俾我身邊啲人，我屋企人又好啊，比較熟嗰啲 fans 啊，試你同我講。Make sure 真係得嘅。啊，起碼因為如果我一個人係咪，我講得可能99個唔得，所以我俾多啲人係咪得唔得嘅時候，你哋全部如果10個入邊9個講得嘅，
impossible， 因為冇一樣產品喺呢個世界上咧係100%啱，係冇嘅，冇嘅，可能99%啱，嗰一個禮嘅，咁唔代表個產品有問題，係你唔適合，咁就 OK。At least 我哋可以做嘅就係過濾咗先咯，係 filter 咗佢好啲，係啱嘅，因為而家真係。太多亂嚟啦！乜嘢都係，真係乜嘢都係，而且好容易。以前你一做，你嘅 minimum quantity 你係做幾萬隻，而家要淘寶又好啦，你馬來西亞廠都啱你100隻啊，你幾千咁你可以。或者有啲就係買一堆貨翻嚟自己改頭換面啊！你黐線噶咁一下啊，嗰啲樽一樣嘅。好大鑊嘅啲產品係咪過期啊？或者有冇過唔過到關？因為冇寫啊嘛，好多嘢冇寫好好嘅，都冇 register 好好嘅。但好多而家啲 end user 咧，佢哋係唔知嘅，佢哋冇咁嘅 knowledge 嘛，所以對你嚟講哇平啊，執死雞啊！有佢哋唐人，執食嘅執食嘅，我哋唐人咧係比較好中意呢個慳埋啲芝麻綠豆數噶，你慳埋慳埋，貪小便宜啊！係啊，因為你唔撳識，你點樣有錢咧？點樣收到錢啊？你要拎身你才可以收錢的嘛？你是太大方的人啊！你的錢很快還，呢個係真嘅，呢個係真嘅，所以大部分又係咁樣咯。我哋唐人真係，同埋除咗呢樣嘢，我都分析過，我覺得你係對我嚟講，你算係一個馬來西亞女權主義者嘅一個代表人物嚟嘅，可以咁講。係，因為喺呢個時代，因為尤其是喺馬來西亞，個華人咧都會比較慢啲，會比外國西方國家會比較慢啲嘅，即係接收嘅嘢都會比較慢。即係可能覺得你依樣嘢，你點睇你依樣嘢？點解你會成為一個咁嘅代表性人物？我都唔想成為嘅，邊個女人唔想做小女人？邊個男人唔想做啊？我擔當得起嘅男人。嗯嗯嗯，所以你睇到你女朋友好多而家 complain， 你睇人哋嘅生日啊 ，B 睇人哋嘅生日會啊，又遊艇啊，又 helicopter 咁樣屌咯，你條佬喺屋企可以打飛機咋，唯一嘅飛機佢又可以飛嘅，就係係啦，佢唯一可以做 pilot 嘅，請唔起啦，就自己打飛機做飛機師咗咯，最多佢係 Royal Go Airline 咁樣噶啦，最多係咁樣咯，所以就人比人真係比死人嘅，不過而家咧，尤其是呢啲。望落世界係咪？你唔係睇相睇 video 定一個人咧，你就係睇佢參咩人定一個人，係好講求 status， 幫埋你嘅相影得幾 high class。而家同以前嘅炫耀物質主義，而家同以前唔一樣咗噶啦。你時時但但睇個十幾二十歲係咪？話又攞亞洲獎啦，又世界獎啦，咩你自己都未聽過嘅，你知啲咩大笨獎都未聽過，係我所以喺度奇怪。反而以前我哋係睇，佢呢個人係做過邊個，帶過邊個啊？嚇，創作過邊個？我哋係睇 substance 嘅，不過而家係唔好虛嘅，而家個世界好虛啊！99%你喺現場咧睇到嘢，好多假，係啊！你信10%你翻分鐘都賴嘢嗰啲啊！真係唔好信咁多咯，我係分得好清楚，係虛偽嘅。係，所以你就係都唔係話要踢爆，只不過係你睇唔過眼，你覺得看破不說破咯。係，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屎嘅，咁冇一個人咧係好100%冇嘅。你每一個人咧，你都有你衰嘅嗰面嘅。咁你講人哋之前，咁人哋冇爆你啫嘛。所以有時啲嘢，好似我收唔到我把自閉嘴嘅咁樣樣，我要講都好，我可能係講嗰幾巴先咁樣咯。睇看破不說破啦，咁樣講一講，set 得一啲嘢咁樣，就你唔好再逼人哋落去啦。我睇唔過眼，你再逼人哋落去咧，咁我就爆多少少你自己捉長屎忽噶啦咁樣咯。所以呢個網絡世界係唔係邊個爆料爆得多，係邊個睇得化，邊個就係贏者。係呢樣大贏家係你要睇得化，係你要睇得通透。你要知道這個虛擬的世界究竟是什麼回事，你不可以耿耿於為，哇，好像我們結婚的人，你耿耿於為回家，你不是搞到自己婚姻有問題，你搞到自己好像懂得說別人不懂得救兒子，你自己回家你又有子女什麼，所以很多不輪到你去站在那個人走過的路的時候，那些人不明白，你是說你不明白，還有些覺得哇，他住好啊，穿好，揸靚車，做什麼他不明白，做什麼不是我，真的我不夠他好嗎？很多抑鬱症是這樣來的，對了，很大鑊的，你自己看到社會的東西，給自己施壓力，壓下你又好像覺得自己做錯了，你又逼自己要做別人，你做自己做了幾十年，你都不懂控制自己的路，你看別人一張照片一個 video，你就想行別人的路，你又怎知道別人是真是假的呢？這樣你們分不清，可能我們曾經都是這些人，我們曾經都是這些人，就覺得原來對個社會好像帶來有些問題，越想越嚴重的，整件事，所以你就不行了，
你就要揭發呢件事啦，你真係講多啲真相俾人知，你哋去思考嘅，係咪咁樣樣？我講嘅所謂真相咧，其實都唔係真相，係我日日reply 我自己啲 fans 啦，因為我300萬。嗯。所、so, 以我攞一巴仙都好，都已經好多人咗。我日日咁 reply， 最少都過千個、千個 message， 每日都咁 reply， 每日都咁 reply。我十幾年咗噶啦。所以就咁我 reply reply 下，我睇做咩？我日日答係咪？你哋仲係咁多人行翻，好似羅州師尊咁咯，除衫嘅。除非你仲唔知嗰個 ending 會係你自己攞嚟衰嘅咧，所以就要咁咯，唔係揭發真相，而係同你哋講。你哋要咁做，死得鹹魚抵得渴咯。所以你喺做之前，你諗下咯，你抵得渴冇先，你唔好夾硬夾硬咁樣養自己食鹹魚。之後你講渴又揾唔到水，所以你要知，你喺做呢樣嘢之前，你要為自己嘅所有決定做負責任咯。嗯，即係你唔對自己嘅決定負責任嘅話，咁你唔好怨天怨地，冇得怨，冇得怨嘅。咁我哋老一輩我哋知，話後生嘅佢哋唔係咁諗嘅。咁我睇現陣咧，好多都除衫嘅啦，做咩我唔可以除咁咯？唔係咁簡單噶，係除係好簡單，咁你都識除褲啦，咁我都識除啦。個後果啫，啱啦。但你擔當得起你做嘅嘢，我擔當得起我做嘅嘢。但係你哋抵唔抵得俾人鬧先？你嘅心理質素頂唔頂到先？啱啦，你頂唔頂到？你頂唔到之後咧，你又怪人哋蝦你啊，網絡霸凌。其實我覺得網絡霸凌呢四個字咧，太過分撚嘅俾人用咗啦。好多人係咪係你自己揾事嚟做先？之後你又講人哋霸凌你，屌抄翻轉頭你自己霸凌大撚把人啦！你周街屌人哋嘅時候又唔係霸凌嘅喎。同埋我覺得我永遠都覺得你用咩嘢風格，你就會吸納乜嘢人咯。啱啦，息息相關噶嘛，物以類聚。啱。嗱，如果我係一個除衫嘅，咁我講做咩呢個世界咁多鹹濕佬，咁你又除，即係咁樣樣咯。我冇講你除衫錯，我冇講鹹濕佬唔錯，咁邊只貓唔食魚？不過如果你做咁樣嘅嘢，係咪？你話俾人鬧係咪？你要知，因為你做咁嘅嘢先俾人鬧啊嘛。咁做咩我唔可以做？冇人講你唔可以做。咁你驚俾人鬧，講你唔好有 Facebook 咯，你唔好有 Instagram， 你唔好有 YouTube， 你唔好有呢啲 TikTok 抖音，你唔好做啲嘢。洗撚曬佢。啱啦，你洗撚曬佢。你喺度講，咁個個人可以有，做咩我唔可以有？咁又唔係講你唔可以有，個個人可以俾人鬧，你可以俾人鬧。就係 it comes down to that 咯。所以佢哋日日捉係咪？佢哋想聽嘅嘢，你一定要講我想聽嘅嘢。你咁嚟做人咧，你喺網絡世界咧，你係冇可能生存到。系冇可能，系你爱生住喺网络世界，第一你系抵俾人啲拉掉啊，你爱真系襟屌啊，叻襟屌啊，咪你爱捉人哋嘅 kick 啊，人哋屌你系咪？哎唔该啊，系啊，你屌得啱啊，有恭喜发财啊咁，你咁样咧，你可以 survive 到，你成唔成功第二件事，不你系唔会咁快死，系你预咗嘅，其实你预死得咸鱼大家可，就算你系做工。在社會都是好像你在公司你襟屌就 OK 了，如果你又換工換到最後，襟屌就襟撈了，對了，很正常，打坦克殺就是這樣， Energizer， Energizer， 是啦，但是真的很嚴重，即是我這件事，你每天收到過千封的訊息是關於這樣的問題，即是這個不同了，有些阿爸強姦，很慘的，很多表哥強姦，阿爸媽不信你，或者很多好像那些是解決不到的問題，就好像阿爸媽一個是馬來西亞人，一個不是馬來西亞人，但是沒有這裡的IC，你沒有國籍，你沒有國籍的時候，你做工，你可能EPF收入不行，你開不到公司等等的問題，你讀書的時候又被人好像不会参你做朋友啊，笑你啊，你爸你妈都已经分居了，你爸可能走了，或者你妈走了，你拿不到IC啊，这些我问过那些YB啊，我问过很多人，是不是你帮不到，因为他们不是政府，不是说我给你IC，所以某些东西是我自己找了人来去帮，都没有人帮到的，这样的问题，所以我们可以有多時間盡量咯，我唔係神嘛，我又唔係首相，你唔係超人喎。啱，我多餘嘅時間我當聆聽者咯，陪你傾偈咯。聆聽者啊，因為好多自殺噶、憂鬱噶嗰啲咁樣啊，所以委屈噶，你係想有人聽你訴苦，就算你係犯賤嘅，你係真係好慘嘅，人哋幫唔到你咩，你有一個人聽你講嘢啊，叫你加油啊，好大分別嘅咧，係廢嘅，好重要。但係呢啲廢嘅嘢咧，係對佢哋嗰個人係我點解要做呢個 podcast 咧？其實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咁，我覺得個社會
係越嚟好撚屌啊！好撚大問題，即係同埋人與人之間真係缺少咗一個溝通同埋交流。即係我覺得我成日都呼籲嘅，如果觀眾朋友，如果你有咩想揾人傾偈啫，即係我哋唔係 hero， 唔係救世主，我哋教唔到，救唔到，我哋只可以做一個聆聽者嚟聽，嚟同你大家一齊去。交流溝通嘅啫，就算解決唔到你嘅問題，俾你釋放下你嘅負能量，係啊係啊係啊，就、啊啊啊這個、好似你好多嗰啲圖畫啊，呢、這個 full battery 咗，呢、這個好傷心嘅嚟揾你啊，咁你嘅青色嘅 battery 慢慢 full 俾你去滿咗，咁、啊、你又走咯、啊。如果你自己唔識 charge 翻 battery 係咪？咁你就係嗰啲信念嗰啲咁樣樣、啊，你就係周街揾人哋嚟。吸人哋嘅 battery， 但你吸下吸下，周街散播負能量。你周街攞人哋嘅 battery 係咪？但係嗰啲人同你一樣，如果佢都同你一樣，周街吸人哋嘅 battery， 但你唔識自己 recharge 嘅話，你好快都冇電。係，所以同埋呢個網絡上更加需要多啲人去做聆聽者，而唔係做攻擊者。即係呢個好非常重要嘅，因為同埋亦都唔好有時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唔係幾中意睇到任何自殺嘅事件。好唔好都好，都唔好將呢件事放大。即係就算，因為有好多藝人，即係外國好似 Linkin Park 嘅 Chester， 係啊係啊，你睇韓國㗎，佢哋啲抑鬱症明星啱。係，但係我又唔中意 share 呢樣嘢。點解？因為如果我本身都經歷過一段期間，覺得睇到呢啲嘢，我自己都會影響到我想去做呢件事。我覺得係唔應該係咁，應該係你覺得你有呢個問題，你要揾人傾偈。是或者你看醫生啊，你吃藥啊，咩都好啦。因為而家網絡世界很虛嘅，就大家都是文字上啦。你有冇睇到一個啊？佢爸充公佢嘅電話係十幾歲之後，佢想跳，係，然後俾嗰個一個好快嗰個 police 快啲拉翻佢。係係啊係啊，一個電話啫。係，所以有啲人就全部鬧佢啊，嗰啲人就鬧父母啊。啊！你哋日日做工啦，你分分钟呢个父母嚟冇理你细佬哥啦，你系睇到佢搞 game 啫，可能佢系揾人倾偈咧。啊！你收咗人哋嘅电话，你又害死你个女啊咁咯，所以个个人闹阿爸啊嘛。嗯嗯。咁啊，有啲人又睇到做老师噶，又爱家长又爱苏老师、嗯，所以搞到你而家你教书嘅，你又唔敢，你又唔敢教书，嗯、你打下又你又要坐监，打下又要俾人告、嗯，又要出嚟道歉、嗯。所以你做老师，其实你做老师又辛苦，你做咩都辛苦。你收钱，人哋又讲做咩虚伪啊？做咩你学堂要收钱啊？咁唔紧要咯，你自己屋企教咯。嗯嗯，系咪？嗯，咁我老师打下你嘅仔唔得，我哋以前俾阿爸阿妈老师阿妈打到我系咁样样啊！我都系打捻到病床下底都俾拖出嚟打。你诶一声都唔敢诶，因为我哋靠老豆老母，靠老师教导食饭啊嘛。系即系讲，虽然有啲系变态嘅，唔好讲嗰啲好变态好错嘅，其实讲普通咁样打下你闹下你咁啊，你唔得，你呢班老师啊整下滚人，我真系兜巴星咗落去，所以我唔会生咯。你生咗嘛，我唔敢生啊，我费事系咪？我看到而家好多啲細佬哥冇咩識諗噶，我啲細佬哥都係參咗佢哋係咪？我又喺屋企軍樹咁樣樣，喺佢又去參到咁樣樣，我忽然間我自己碾死我自己仔女啊！我費事坐監啊，算啦，我唔會生。我就唔以教嘅方式，我自己係以以身作則嘅方式，因為父母係一面鏡嚟嘅，啱。即係你做啲乜嘢，佢會學，佢會觀察嘅，同埋真係多啲傾偈，因為。上一代同下一代有一個 gap 好大，真係好大嘅代溝嘅。我 even 我都有，而家我都唔明白，而家僆仔點解喺網上成日打機做乜嘢㗎？原來從打機佢可以延伸到我喺 Facebook 做 live 可以賺錢呢樣嘢。哇！有咁嘅觀點㗎。而家同以前唔一樣咗，係啊，以前打機嘥錢啊嘛。係，喂，而家有咁嘅諗法㗎。而家啲僆仔啊，你唔係靠你係靠 skill 啫，而家。你打機你要買皮膚好撚貴啊！買skin 啊！又去 membership 喎，屌啊！我打嗰個咩魔巴 legend 啊，話搞到我差唔多係做雞啊！真係死撚屌啊！一出一個 collectors 嘅嗰個皮膚啊，屌！嗱呢又唔好啊，唔好為咗打機賣身咁滯啊！真係差唔多電話啊，我老公都攞去賣咗，幾貴啊！係啊，而家唔係你一賣又賣到嘛？而家又出埋啲多多撚嘢，你要啊，你要咩抽？抽籤啦，老尾你分分鐘都呃我錢，你話抽到最尾係咪？我要使好多錢先買到嘅，明知係使好多錢嘅啦，就係咁樣咯，都係俾你呃鳩我錢啦，因為自己心甘情願啊嘛，因為自己中意啊嘛，就係咁樣咯。所以而家係咪唔係 skill 啫？好多時候係咪你真係你要有錢先做到好多嘢嘅？而家好現實啊個世界。所以佢哋就諗到覺得爸爸媽媽又唔係好有錢，覺得我靠自己賺。
即係會咁諗。我覺得都幾老懷安慰，我覺得。你安慰，但係好多人唔係咁咧。你有睇到好多啲 news 啊，偷阿爸阿媽佢啲家嚟碌啊，碌幾唔係幾十千啊，係幾廿萬係咪？長期咁樣樣嚟亂亂碌嘢啊！好，喂，呢個就過火啦！碌車啊，碌咩啊？突然間，阿爸阿媽做咩會俾人 block 咗啊？嗰個 bank account freeze 咗啊！原來我仔做咗咁樣嘅嘢。但係我其實我防我仔嗰邊，我一個好好嘅觀點，我覺得你想要乜嘢，你靠自己諗辦法。是 正路的，因为在网上是我看到你原来网络世界是非常之很大的可能性的，任何事你都可以做的，不一定是要做一些机会，日日都是一个机会，是还是一个免费平台，没错，自己怎么样 create 的机会给自己，是我都反而向这些年轻人学习添。是啊，我都是啊，我又是被人做够，我做到是不是？我慢慢向这些人学习。是啊，你被人做下是不是？好像你说，喂，做什么你屌人屌到那么顺口啊？我啱啱被人屌了十几年啊，我向你们学习的黑人，我被你屌了到啊，我现在讲粗话是不是？好像呼吸这样，一跳就屌了一百句东西出来了，因为你被人屌惯了，你不用你屌人。就是我以前认识你那个不是这样的嘛，就是我就想。以前没人屌我嘛，以前我曾经都几看得下滴得杯落的阴公，那时候人家是想真的屌我的，不是用把嘴屌我，用条卵屌我。Physic 的，以前是 Physic 的。以前是这样的，你阿妈现在人家一看到我把嘴一开声。哎，你乜撚？話屌落嗰個撚咗都縮緊埋落去，所以咪就係以前揾食同埋而家黑食嘅分別。你會唔會攰咧？其實呢樣嘢唔會，我好犀利，自己 balance 翻自己嘅心情。你平時會比較靜啲冇？你私底下好靜嘅，會唔會？我同我老公講嘢，我係參我身邊嘅都係我屋企人咯，我婆啊，我阿姨啊，我媽啊，我妹啊，所以我好朋友係我表細佬啊咩，即係呢啲咁樣嘅屋企人咯，所以佢哋知啊嘛，睇住我十幾年行呢啲網絡世界，所以。我 OK， 因為我自己可以叫咩平復翻自己嘅心情，我唔會當人哋講話一句嘢，我就係咁。因為對我嚟講，我係咧呢排我好興嘅講呢句嘢，人哋點樣講你咧，其實唔代表你嘅。人言可畏係啱，不過咧最重要係你自己平時長期嚟點樣樣對每一個人，嗰個先係。係啦，係啦。人哋而家講。阿 B 你死鹹濕佬，如果你想翻鬧佢啊，你睇住你波鬧佢，咁你又真係鹹濕佬咗喎，啱冇先？我都鹹濕嘅，我都好鹹濕嘅，係啊，睇住邊個啦咁樣，所以有啲人十個五個睇你，咁佢哋五個覺得，我自己都係男人咯，我都係鹹濕，但係五個係咪可能係女仔？佢又講睇佢咁樣又幾搞笑喎，可能佢笑自己又唔係咧，所以嗰個五個就50%唔係憎你咗，又唔係中意你，所以係一個機會嚟嘅，俾你點樣樣。轉翻佢唔會對你有偏見，所以就睇你點樣樣對人咯。所以人哋點樣講你，其實唔係你，你點樣對人，長期嚟講嗰個先係。同埋港人嗰啲通常都好先入為主嘅，都冇真係好了解嗰個人。其實直頭唔了解啊，好多時都唔撚知。你估我哋人屌我咪跟住屌咯。我例如講我嘅嚟講，你新聞粉絲，我唔係紅啊。如果我紅嘅話，今日我行入去 police station 啊，撈兜洗石吧，你肯定撈二啦。啱冇先，咁你要紅啊？你係 OK 啊？達多利仲為你好紅啊！成個世界都知你係邊個啦，啱冇 OK？ 達多利嗰邊你好紅啊，全部知你係邊個。你講 Amber Chat 都紅，你行入去係咪？馬來人都會知你係邊個，印度人都知你係邊個。呢個係紅啊！但係而家好多網紅係咪？佢講佢自己幾犀利，幾犀利，幾犀利啦！你行入去馬達料又好，你行入去一個 court 你告人，人哋告你又好，你行入去咪？人唔知你乜水嘅喎，咁。你紅乜鬼哦？你行過大灣港咯，唔好講而家 MCO 啦。你行過大灣港咯，你行都冇人知你係邊個，咁你紅乜鬼啫？路人一個飄過，你咁樣飄過都冇人發覺。嗱，你分分鐘你喺嗰度係咪？阿 B 就雞翼，咁你仲紅過佢？你明我講咩？一路 rap 一路炸雞啊！我炸雞啊！啲老尾啊！咁樣嘅嘢你仲紅？所以即係而家啲紅嘅代表係咪係個定義係咩先？唔一樣嘅，唔一樣嘅。有啲人係覺得自己。哇，好犀利！其實你唔係啊，咁冇人識你嘅。係，就算你呢期好紅，你下一期又唔係你噶啦，你忘記你叫咩名？係，所以我都係嘅。啲人講：喂，你好犀利咩？唔係，真係唔得，真係唔。做人低調啲。係 humble 啊 ，be humble 啊，條路咧鋪俾自己個樓梯落，你就唔會一格咁樣一樓跌咯，跌腳啊！你唔死都好啊！你谷到自己咁高，你一跌咪好撚傷咯。你唔使當個個係朋友都好，起碼你唔好講。当个个系敌人，系你多个朋友好过多个敌人啦。
係係係係係。咁你認為啦，呢一個真，你呢個真喺呢個社會嗰個生存模式會唔會好攰、好辛苦啊？你自己本人唔會，因為我覺得打閪比較辛苦啲，十個窿八個蓋永遠冚唔曬。係你講一個大話。如果你是紅一點的，你需要十個人來撐你蓋一個大話，但你忘記了十個洞八個蓋，你還有一個洞未蓋的、嗯、那你蓋得第二個洞的時候死了，你一個、嗯、你一個蓋蓋兩個洞你蓋不到的、嗯嗯、你又找多一百個人幫你站講過第二個洞的時候，你打一個洞又一個洞了、嗯、人家這樣畫下畫下畫下是不是七六五四三二一，你的窿被人挖曬出嚟，所以我反而我覺得我咁樣樣，我唔會講真啦，我由頭髮到個腳趾都係假噶啦，所以我呢個假閪、啊，我日都係咁講我自己嘅，所以我呢個假人係咪？我覺得我係假，我講係好撚假噶咁樣，咁你拆穿唔到我自己講我自己係咁樣，所以有啲人例如講一個 example 人嚟講，喂佬呢條婆乸撚路成個阿瓜咁，我講係啊，我阿瓜我變成阿媽閪，你攞你條撚出嚟，我條撚即係話大過你個春袋兩粒街一齊個頭嘅，係唔會咁樣講，所以可能十個人鬧我嘅，五個會笑咗，你未必憎我啫喎，仲有五個。你一半一半，都唔知係唔係真係變性嘅啊咁咯，啊咁樣攞出，你唔使視個個為你嘅敵人，人哋笑你，咁你咪當我人生都有一個笑話，咁啊笑笑下咪過咗。帶俾娛樂都係一個功德嚟嘅，係、啊、就係、是、好似人在做天有眼噶啦，所以我努力比我好過世啲啊咁咯，我自己就自己同自己講翻啦，哎呀天有眼啦，你努力比我好過啲啦，咁咪好過啲咯，唔好咁。你會一直咁提醒自己？愛啊！如果唔係我就嚟 short 噶啦，日日阿瓜啦，做雞噶啦，培訓噶啦，我都想啊，我過期鮑魚，我講我而家做雞啊，99%我九十九巴仙邊個去屌我？你阿媽聽到我嚟啊，咁賺咗事我都啊，咁你阿媽你蘭州都縮金埋落去咯，春袋都唔見咗，所以就有時你做。假自己，你捧得自己太高，你跌到好痛。認同嘅呢樣認同，反而步步反而係你咁樣仲舒服，咪做自己咯 ，real shit 咯，唔係做鳩自己，係唔係做鳩自己？唔係做鳩自己，你俾自己個樓梯落，就算嗰個樓梯冇紅地氈都好，你驚跣親落水啊咩？有青苔啊，咁你話扶住邊慢慢行咯。而家真係好多人做鳩自己嘅，好多人好中意咁樣説就一步登天。不過你突然間 engine 壞咗，你又冇試過自己收。你 engine， 你要等人哋嚟 call 个电话，等阵 DG memo， I will follow you 咁样又冇 line 一下咁样，你咪就咁样搭落嚟，咪搭鸠死咗咯。吓，不过你搭鸠死咧，你都可以爬翻起身嘅。但好多人咧系好爱面，系我爬过咁高，我唔爱俾人睇死。你有个咁嘅谂法，你又死啦。系你入咗嚟翻唔出去，你要面系。其实面子唔重要，唔值钱嘅大佬。啱啊，你嘅面子唔系搵钱噶。系。其實是你自己日日點樣做化自己或者做鳩自己，長期嚟人哋俾唔俾你機會？點解我要叫一個人做嘢，有一百個人俾我揀，做咩佢要揀你呢？人揀你，你揀人噶，係真係人揀你，揀人嘅。所以佢哋又講：哎呀，你咁嘅性格咩咩，所以我咪俾人屌咗十幾年咯。因為人哋又接受唔到，到而家睇太多假閪咗，人哋先會講：喂，你好真啊！其實我真係唔係啊！以前你唔係咁講我喎，啲人開始時候你好辛苦啊，係嘛？早期嘅時候會激心咯，我屌奇怪，會奇怪啦！做咩咁撚多假閪？你哋咁中意嘅都明明之前冇呃人啊嘛，但係你要相信我。但係嗰啲假閪咧就講冚下冚下揾唔到人嚟冚嘅時候，斬人哋嘅頭嚟冚咯啊！所以你斬得一個兩個，你長期嚟講你斬好多人嘅時候，好多人因為你要紅你要成功而踩死嘅嗰啲人，嗰啲咧。就會喜歡我們這些人，因為我們不踩人傷，是是是，真的，但是上得快肯定是他們上得快，當然我們就很慘咯，被人家戰屍體戰屍體，但是戰下戰下是不是很多屍體的嘛，那些屍體就好像我們這些戰屍體的咯，那我們就是朋友咯，所以我們就成功啦，所以你不要以為你做 hero 啊，上得快是好的，你越上得快是不是人家硬紅你越多呢，其實你越多仇家，所以你平時怎樣對人，戰屍體你不要怕蝕底，你都蝕過很多次底的嘛，我們這些老一輩的，是不是我們是死物，你找笨賊找得多，但是找笨賊我們不會唱是我哋唔好揾人笨柒啦，得啦，其实呢、這个好重要。人哋咁对我哋，我哋都知道，话做咩你咁对我？咁我哋唔好咁对翻人咯。系，如果我哋自己唔中意嘅咩，只所不于污事舆论啊！你自己都唔中意，你仲咁样对人，咁你同你系讲人哋之前，你系讲嗰个人唔好啦，咁你同佢咩分别啫？系，吓、啊、就系、是、靠我哋要唔中意咁样嘢，就唔好做咁样嘅嘢。系、啊，你唔爱俾人屌。
你就唔好屌人啦。啊，你要屌人咧，你就預咗俾人屌。你預咗俾人屌，你屌唔緊要，你屌下佢啦，都冇事啦。啊，都冇錢揾。所以我都唔認同，即係你太過於以暴易暴嘅，即係人哋屌你唔一定要去。即係屌翻人哋咁，有時咧我哋人咧會嘅，好似我都會好 subjective 啲。有時你碰到我屋企人啊，你整到我屋企人啊，或者整到我好撚肚腩，一幣兩幣三幣四幣，你當我係啞啦，我會屌翻你一輪，你又好撚夠嚟噶啦。啊，之後 can't pull but so far 嘛，我話屌你嘅，屌你幾巴先啫，你愛再嚟啊，我再洗翻你，你掂，我就唔整你。忍得係呢樣嘢就，即係講到屋企人。啊，你冇，即係你講到你冇整到我屋企人。啊，你啊，你冇整到我屋企人咯。其他你講我咩我都冇屌噶啦，反正你講我咩都我都唔明，我唔明，就係人哋講咯，好似嚟，阿 B 啊，你死鹹濕佬，咁你都冇強姦人哋嘅女，你都冇即係講對人暴力啊，你又唔係一個咁嘅人，咁其實你唔會嬲噶，你諗通咗，你咪會覺得。好撚好笑啊！咁你就當個笑話就一笑而過咗咯。咁但係如果你耿耿於懷嘅，你就會覺得我要證明俾你聽，我唔係鹹濕佬啊！你日日同我啲女影相，你睇我都冇揸人哋嘅波嘅咩？你咪越搞越死咯！啊，就睇人哋講你咩嘢，你唔使證明俾人哋睇嘅。你呢個世界呢個係唔需要證明嘅。咁多人，你每一個證明到你係咪你死咗咯？我哋已經嗰只腳已經差唔多一半入嗰個棺材咗，你仲要日日活住。證明俾人哋睇，到最尾人哋會頒個獎俾你，你好犀利啊！咁樣你得到咩咧？一個講你犀利嘅時候，你以為你成功咗征服一個人嘅心，其實唔係喎。唔係，仲有一千萬人好撚憎你啊！你投胎投多十世都證明唔曬噶啦，真係成千萬。啱冇，就搞到你翻屋企啊！我哋自己嘅老婆老公，我哋都冇理到，係咪仲撚衰？你有冇話你遇過一件好大件事，或者一啲點嘅遭遇，去令到你今日會有呢一個咁撚縮嘅諗法，咁樣免疫力啊，其實有咯。我睇那隻都冇我中到咁慘啊！之前未有網絡霸凌呢四個字嘅時候，未有呢四個字啱。我有一個咩領院假奶假線線 boy god 領院 page 咁樣，九十幾千人嘅。嗯，嗰陣我又啱啱離婚，咁我又失去咗自己人生中嘅 BB 啦。咁樣，就所以我而家我唔可以生咯。我都想做阿媽咁樣嘅。喺嗰時候我話諗，最喺我咁慘嘅時候，就喺俾人哋講我咁多唔，我冇咁樣樣，我心諗哇，做乜我咁撚委屈嘅？一層白柴咁樣。啊！我著青青衫又講我似椰樹，我著黃色又講我似蕉皮咁樣。哇！我自己一個食嘢又講我冇朋友，好撚慘喎。所以我諗，我解釋我自己都冇用啊！我唔係咁樣，咁唔緊要咯。人在做天有眼噶啦。我就係咁樣過咗嗰個坑。到而家我睇翻係咪冇嘢？咁撚掉咗，因為我而家嗰九十幾千咩都受得住噶啦，啊，係俾人哋轉賣咗去俾人做 business page， 所以我諗啊，哎呀，因為其實 hater 咧，先係我哋嘅忠實粉絲嚟噶，因為我哋忠實粉絲都冇廿四小時係咪三百六十五日喺度撚憎我哋啊？你係幾撚愛我老尾？有時我自己係咪在瞓緊覺？你講我又喺出邊啊？又唔知做咗咩啊？我自己都唔知原來我自己做咗咁嘅嘢，你比我仲清楚我自己啊！所以我好珍惜。我啲氣多嘅，你越憎我係咪？我就會反省一下自己，我究竟做咗乜嘢嚟咁憎咧？你有時佢哋誒，好似我講咯，你掉垃圾嘅心情，我咪當我回收就話恭喜發財啊！你好撚啱啊，係啊，唔該啊，俾個機會啊，大佬啊咁樣咯。有時好似十個憎你。可能五個唔會咁憎你，睇你點樣對翻。有啲 hater 都會變粉絲噶嘛，好快嘅，好快嘅，好快，因為佢都唔識你。好快，即係你幾句嘢可能就可以轉噶啦。係啊，所以唔係人哋點樣鬧你咯，係你點樣樣去處理翻，點處啦，點去回應。啱，好似例如我哋講呢個台好爛渣，咁我全部發曬落地下嘅話，發爛渣。咁樣地下仲緊大鑊，但係你咁樣表面上睇到好乾淨噶嘛，但係下邊已經有蛇蟲鼠蟻啊咩好爛渣，所以我哋係。好喇喳，哇！你咁喇喳就 sorry 咯，俾個機會啦，你執下，你咁樣。但係你掉下垃圾桶，你回收又好咩都好，呢個地下同嗰個台係會長期乾淨嘅，你自己處理得好，而唔係死咯，俾人捉到屎咗咯，快啲咁樣樣，係咁樣樣放曬落地下，人哋睇唔到嘅嘢，但係係你自己刪咗個鏡頭之後去處理嘅嘢。所以你真係處理得好好。你就係經歷過一件事之後，呢件事真係好撚大打擊嘅。所以係呢件事教識我
成長啦，冇人即刻成長，冇人會永遠中意你嘅，亦都冇人永遠中意你，因為個個人都好撚望自己嘅生活嘅，係冇可能係咪食撚到三十歲啊，食撚到四十歲啊，係永遠跟住你做你嘅粉絲三四十年係咪？之後。佢日日都追你一個，咁佢唔使結婚咩？唔使拍拖，佢唔使屌閪咯，佢唔使去睇戲啊，佢唔使今日去諗啊食咩啦，是但啦哇！一講是但啦，你老婆一講，哎呀是但啦 B， 屌咯是但啦，食雜飯好啊，巴高地啦咩？我哋馬來西亞咁多嘢食係嘛？所以你每一個人日日都煩好撚多啲無厘頭嘢咗，所以冇太多無謂事。啱啊，你唔係害死人哋全家，所以唔係日日係做你咁撚憎你嘅一個超級無敵頭土敲 fans 嘅。係。所以有時啲人佢哋諗得太誇張，做咩呢個人咁講我？你都唔識呢個人。如果你覺得佢癲嘅話，咁你唔好陪佢癲啦。你咪講啦，係啊，你好犀利啊！咁我你咪講翻自己癲啦，係啊，我係癲嘅咁啊，你比佢開心咪得咯。所以我反而覺得你唔係真，你唔假啫。係咁樣就如果唔為自己煩咁多，你咪少啲睇 internet 咯。嗯，係啊，呢個你唔好日日咩嘢都擠上 internet， 係咪？你咩都擠上去，係咪？到最尾你俾人屌，你自己攞嚟嘅。你而家話我一生啊，俾我屌過幾條佬啊！我做過咩咩咩，網絡係俾你機會嘅，就好似 B， 我攞支張紙住你，老婆死但係仔死，哇！屌啦，啊網絡係咁樣嘅，你還死電死你都係死硬，所以我咧就係、是。哎呀！你射我啦！你射我啦！我死咗系咪？你射埋佢哋一个定系两个或者两个安全系咪？因为你冇俾我 choice A， 我个老婆 choice B， 我个仔，你冇俾我 choice C 射我嘛？但我情愿会拣你射我。你射我，我死咗之后系咪？阿弥陀佛啦，天唔系我拣边个要死噶，咁我冇杀到人咯。咁嗰个罪孽喺俾我 choice 嗰个人。系系。我好犀利，掟翻个波俾人嘅。你掟个波俾我系咪？哎呀！我死我死我嘅，我掟翻俾你系咪？即系我生硬我死咗。之後你要殺邊個係你自己嘅事，因為我個罪孽唔係喺我呢度出噶，我咧就學識掟翻個自拜波俾人哋，啊，所以你揾掉我咧，那個田波怪我，我不會下地啊，我把那個球你丟個小冰棒嚟，我丟起個籃球佢哋屌你，等我直頭，我唔理咗啊，我俾人屌啊，我屌啦，我咪當，自己搞掂啦，哎呀，人在做天在眼一有眼睇噶，哎唔搞笑，我就學識呢樣嘢咯，掟翻個波俾人哋，係好重要，係。做好本分，系以身作则呢样嘢咧，好重要，好重要。将心比心，啊呢四个字个个都识讲，唔识做，唔识做，所以我哋就唔好讲咯，你自己做啊。你认为啱唔啱？我冇叫你咁做啊。你要做乜柒都好，你做啦。好似嚟而家有人食斋噶，啊做咩你杀那个小兔兔，它真可爱。中午你吃那个 chicken， 那个 chicken 那个咚咚咚咚，它真可爱咁啊。我冇可能。我是吃 KFC 吃麦当劳，我叫你一定系食斋。但系呢样嘢系好伪善嘅，点解咧？因为有时好多人讲咁，有啲人揾我叫我护鱼啊，救狗啊，救乜柒都好啊。但系我身边好多个都系卖嘅。咁我唔系讲你卖嘅狗就唔使食，一定我系教嗰啲菜园狗你先食。咁我又唔系咁嘅意思。所以就有时系咪要帮人嘅时候屌落，我又系咪捉虫入屎忽咧？等人哋屌翻我咧，因为我都冇狗啊嘛。我就讲，哎呦，家长和老师，你们要一起教育孩子。你讲乜啦？你讲乜出？你自己都冇仔女咁咯。因为我又会中屌嘅，所以有时系咪爱帮护于，护于啲好嘅嘢嘅时候系咪？我都系谂啊屌咯，我护于咗我，俾人护鸠死我。是是是你就好似环保，冇乱乱讲。系啱啦，因为我自己由头到脚都系白色，都唔环保嘅啊！我叫人哋环保，唔知攞嚟屌。所以我有时喺度。好型啊！呢个点样样讲咧？所以话继续讲咯，死又死咯，反正你做咩都好，系咪？你都系死嘅。但系你会觉得，如果我帮咗，系因为我 fans 较多，咁我系佢哋做落嘅嘢，我帮你斋上我平台讲下啫。咁样你要闹你闹我唔紧要，我受得到，我受得起。你唔好去闹佢哋啦。所以你話鬧我係道德魔咩？我都冇逼你係，唔緊要，我冇可能解釋噶嘛。所以有時佢哋講啊，哇！你出嚟叫人哋唔愛巴鏈，你又鬧人哋。我心諗係，我又係鬧過人咯。但係我冇講你哋全部都網絡巴鏈噶嘛。咁你覺得你得啦衰，咁你係屌人啦。我屌人嘅時候係因為佢過分，又講哇！你講嘅嘢都做唔出嘅。我心諗你又知道我做唔出，你試下企 one day 24小時喺我呢度俾人屌下，你睇你有我咁撚冷靜先。但我又冇可能同人哋講啊嘛。所以你講我係道德魔啊，係啊，你係啱嘅。啊，你講係白色人，係嘅，你係啱嘅。你係男人嚟嘅，係嘅，你係啱嘅。你講佢哋啱，唉，你開心就得啦，是但啦，反正我都唔識。我都唔想認識你啦。咁，但係而家就你會唔會覺得有人會唔會因為呢個咁嘅爭議，成日講呢啲咁嘅嘢，而
會唔會介意人哋忽略咗你另外一方面嘅你，就係、是、DJ、音樂生涯嘅你？哎呀，我音樂又唔好似你哋咁，唔係我 DJ 夾唔過就係整話，我唔係嘅，全部你哋做出嚟嘅歌 remix 都變時變時，我喺度幫粉下波啊，粉下架底，最多我剃乾淨。乜你哋先辛苦？你哋冇人知道創作人係邊個，冇人知道嗰個 production team 邊個喺度影啊？好似大哥你咁話，又喺剪接啊嗰啲冇天冇夜嗰啲唔瞓啊，捱夜喺嗰度好撚多 coffee 喺度做啊。反而嗰個一出名係咪係前面嗰啲哇嗰啲出名啊？拉尾嗰啲係咪冇人記得佢哋、嗯？所以我好尊重啊幕後嘅人，幕後嘅人、嗯，因為幕後嘅人嘅努力咧係俾人哋未用布咁樣就係一手咁樣嗰啲垃圾跌曬地下咁樣，你就好似唔係好似垃圾，你就好似俾人淹沒了你們的努力，冇你哋。是沒有表面上看到那麼風光的那一角，就好像一部電影啦，很多人通常都是關注那個主角的，對，所以是這樣，但是這些對錯在社會上永遠都是兩面的、所以我們不是要跟別人說你對你錯，我們沒有定理，但是我們會說，好像我們互於老一輩，我們就會說你要對你人生做的每一件事、說的每一句說話、做的每一個決定負100%責任，你不要怪人，咁就得噶，冇得怪嘅，要怪怪自己。哎呀，你叫我怪自己，你道德么？系啊，我又系道德么？你堆得玩东西发财，给个机会我啊！你今天骂了我，明天你再回来骂我，因为还有很多人排队骂我了，所以你今日唔闹我一句，你唔好一日闹我一百句，因为仲有好多人爱闹我。我又咁同你哋讲咯，俾个机会我，俾人哋机会闹我啊！我又咁样咯，所以你。当自己一个笑话，咁你娱乐啊，佢哋娱乐啊，佢哋，佢哋屌下屌下，系咪？佢哋都好难屌你咗啊、嗯，因为佢闹你，你都冇 feeling， 冇 feeling 系，因为阿 B 啊，做咩你鼻哥唔去整啊 ？B 做咩你咩眼唔去整啊 ？B 做咩你个相系咪？做咩你个相唔执靓啲？做咩唔执自己高啲啊？你做咩唔娶几个老婆？你做咩你食鸡饭你唔食鸭饭咁啊？咁你答下答下答下答埋咪？其实变咗朋友噶啦，变咗个朋友，佢日日垃圾，日日黑，日日系咪？佢都會幫你。其實佢哋都寂寞嘅。佢哋寂寞嘅。佢哋都寂寞。佢哋今日可能佢哋受咗一啲委屈，係都俾人屈。係。所以例如講，今日我哋俾人屈，佢哋鬧我哋，因為佢俾人屈。嗯。佢又覺得我哋害人咁咯，佢鬧下鬧下鬧下係咪？嗯。佢就會覺得，誒、哎，我好似自己好撚過分咁樣喎。嗯。佢、都會反省、因為你嘅處理方式令到佢哋會咁，係。啱。所以好多人咧係淨係識講人哋。唔識講自己，淨係識怪人哋，唔識怪自己。但係每個人咧都有好嘅嗰一面，係睇你遇到佢嘅嗰個階段。係，哇！呢、這個好認同。去難過嘅時候，你就覺得呢個人衰，或者呢個人佢仲細，佢好自私自利，因為佢揾食，揾、食卡嚟嘅，死命要搏，我要幾多錢幾多錢。可能喺嗰個階段你遇到，你覺得呢個人好撚現實，好撚咩？但可能十年之後、五年之後，所以時間、永遠係咩路有之嘛？呢呢條堅韌性咯，時間係好多人識講時間會證明一切嘅、但係咧好多人冇嗰個耐性去等嗰個時間到，去等嗰個機會到，所以一下就又做下呢、這個做下嗰、那個做，就到最尾一事無成嘅時候怪成曬界。其實唔係，係你自己唔夠 calm down，去一步一步俾人哋。看到你的才華也好，看到人家的本事，或者是洗白自己也好，不是你一日解釋給100個人聽，你是好人，你就是好人，不是人家當你笑話的，那100個人肯定要聽你說的是很散白的，好像我這樣，很散白的黑人，不是，真正是不是，看一下不知道你是誰，看第二擺，看第三擺，看一看就看幾年了，一看就幾年了，一看就幾年了。其实都不是那么衰的啦，可能我觉得你很自卑，你其实是自卑而已，你不是很自卑的啊，那你又有机会了，机会呢是人家要不要给你，你要不要自己争取的，你不是站在那里跟一百个人讲，机会就这样想，而且我觉得任何人 都要一个机会的，无论是 hater 就好，是每一个人的人生都需要很多机会，高过你的人给你机会也好，即是不一定你看到这样他一定是这样，不是的，低过你的人给你机会也好， 是一个名人、一个网红、一个 YouTuber， 我们真正的老闆不是给我们钱的、是一些 fans 的、很多人误会就是这样，又很盲目地追踪他们的偶像、第一你偶像给得你什么、你跟你偶像说他很漂亮他会回答你吗、人家屌都不会屌你了，对吗？
好似咬住一有事嘅时候，你就哇瞓晒身出嚟帮你咬住仲顶嘢啊顶啊顶啊顶啊！但系你咬住冇事嘅时候，佢又屌过你一捻。嗯嗯。所以好多佢哋就系整到咁多马来西亚嘅网红啊 YouTuber 太越嚟越多自以为是，就系因为佢都根本冇 spend time on 佢嘅 fans， 你没有经营好，你没有照顾，你没有保护你的粉丝。佢哋嘅定金好多好多，唔系全部啦，好多系觉得。我有 fans 啊，我好红啊，我一要砌一个人死嘅时候，系咪砌一个人新猪肉系咪、嗯？我一出嚟讲嘅嘢，我啲 fans 又帮我砌。嗱、啊，知道我厉害未？好、嗯、多自以为是，因为佢哋太细咗，佢哋行唔耐。所以啲 fans 细佬哥嘛，当嗰啲 fans 长大嘅时候，你觉得佢已经有压力做工啊，嗯、养细佬哥啊，细佬哥去学堂啊，俾、嗯、学费啊，俾电火水费，买新车啊，供屋啊，等等咁样样，俾 tax 啊咁样。他们越来越多自己的生活压力的时候，他没那么得闲日日为你去吵架了。是是。他自己屋企很得闲，知道吗？所以刚才你也有off mic 时候也有讲到，闹你很多又是小孩子。有很多八岁啊，到 SBM 以下那些。八岁都有啊。八岁很多那些 YouTuber， 现在的 fans 都是小学的。哦。所以他们、出现什么那些宴会呢，是阿妈带住的。所以我的 fans 呢，是 YouTuber， 很多 YouTuber 的 Malaysia YouTuber 的阿媽、哦、阿媽、阿姨、阿姑、啊、那些阿叔、啊、因為 我比較老輩了嘛，我這些過期鮑魚他們那些 fresh 鮑魚呢，剛剛在海那裡摘上來的鮮鮑、啊、鮮鮑呢，那些鮮鮑呢，他們就很多妹妹仔，因為他們做的事是比較小孩子喜歡看的、好像我們這些你硬更一點喜歡看、或者那些是、你成熟啲嘅，做工咗啊！啲佢哋會明白我哋講咩，因為我哋講嘅一句嘢咧，我哋需要含義，你要明白嗰個重點。你 get 到嘅 ，get 到嘅。啊，你唔係聽我哋講一句嘢你就哦係咁噶啦。嗯，如果我講呢幅畫，呢幅畫係全部黑白噶。嗯，所以你就會誒，啲、畫明明好多顏色啊！嗰啲細路哥就你講大話，明明係啊，好黃啲冷青紫啊，咩咁樣紅橙黃啲冷青紫啊，冷癲紫啊，啊有曬啊七彩嘅顏色嘅。但係嗰老人家就係、其實係啊，人生就好似呢幅畫咁咯。其實你睇到係咁樣，其實係黑白嘅啫。所以成熟嘅就會諗係啊，係咁樣啊，人生只不過如此啊。或者細路哥就會根本唔係，佢就係講緊嗰個顏色。哎呦，你都唔明白嗰畫噶，啱啦，啱啦。所以我哋啲 crowd 咧係已經行過嚟，係啊，有經歷嘅全部都。如果唔係幫我俾錢嘅人，你講咩？哎呀，你啱啦，係得啦，我懶得同你嘈。但係啲細路哥咧，佢哋就會覺得。我没有理由我要赢。你赢得了人，赢得了人，你赢不了人性。你都是输的。就好像你找两个来打交，一个是很有家底的，很厉害，已经未开片之前你都知道是你赢硬了。但是如果一个呢是为人家顶出来打交 for example，到最后你赢到人心。長期嚟講，你先係大贏家。係所以認同好多呢個網絡咧，佢哋睇到嘅表面就係光鮮華麗嘅表面，虛面嚟嘅。啱。而好多你點點，你冇做過撚多嘢嘅人，可能人哋忽略你。係。不過你做好本分嘅話，人在做天有眼咯。嗯。咁咯，所以我哋就耕耘都 OK 嘅，一定有一日要唔好放棄啫。啱啱，你唔好自己放棄自己，你唔好俾人哋講你一句嘢，你又轉一句又轉，死咯！你啱啱網羅曬好撚多傻閪噶，因為一句嘅話，你啱啱如果我哋唔好講啊，嫖到飲凍吹啦。如果我哋馬來西亞有500,000個嗰、那個唔同嘅工作啊，一人講你一句，你換工啊，全個馬來西亞工作俾你做撚曬咯，啱冇先？人哋講你一句，你又轉，講你一句又轉。你冇一個係啱，你冇主見，你冇一樣嘢係專嘅，你咩都咁樣鬥下鬥下鬥下，屌咯！到最尾係咪？你覺得你自己做得嘅嘢，人哋都做得，咁你又怪人哋抄你，其實唔係，係你自己冇去專注做一樣嘢，將佢做好佢。你做太多樣嘢嘅時候，每一個人好公平都有24小時，你做唔夠好，唔代表你要去死嘅喎。因为这个世界是永远不会有一个人永远打命的。嗯，很公平的，看你付出几多你就得到几多。有些人付出很多，他们觉得我没有得到。好像你们都付出很多，在 Manhand， 你们帮 Daydream 啊，你们都帮很多人，因为认识了这么久嘛，我们。所以
點解你做唔到周杰倫？點解你做唔到陳奕迅？唔代表你要爭去㗎。係係係係，你係做興趣啊嘛。所以你唔係，我會覺得我做得唔夠好啫，去唔到個位真係唔夠嘅。啊，但其實你都知唔係你嘅錯㗎。咁樣大把人都係出嚟做啦。咁難道被遺忘嘅歌手，佢哋就係唔掂？唔係啊嘛。咁每個人行到一個階段，我興趣還興趣，我夢想係夢想，但可能我而家要俾租金唔夠我俾啦。我要分錢啊咩啦？唉，我都是算啦，放唔系放弃梦想，放边换个方式，我就换个方式咯，重新嚟系啊，唔停噶，都系唔会停。啱，有似好多人咁，我好唔掂嘅时候，你就算去直播买嘢，你去揸 Grab 卡，你揸啦啦 Move， 你以前揸 Uber， 唔代表你系骂死落地行，你系接受现实啫，过渡期啫，有时候过渡期啫，真系嘅。咁啊，有好多人佢哋好中意笑嘅，你阿妈之前好捻掂，而家话唔掂，所以冇问题嘅。人哋要笑你，咁我系唔掂啊嘛，咁会变咯。系系。咁但系笑你嗰个人咧，佢自己造孽咯，即系咁，佢自己做唔好嘢，天有眼咯。咁即系讲唔系讲拜神嘅天有眼，即系讲俾自己好过啲啦。系啊，天有眼啊，我个勤力，我希望啊神啊天啊边个啊你睇到啦。我希望有一日，我好快就过咗呢个坑，我可以好好供我仔读书啊。挨过你就系挨过就靓仔噶啦。挨过你就靓仔咗噶啦，你就唔靓仔，你挨过咗，你攞笔钱去整容，你就靓仔咗噶啦。系啊，而家你攞个微短 app 咁啊，你个眼又大粒啲啦。你个波大啲啦，腰细啲啦，乜捻都有啦。而家越嚟越，其实而家嘅世界咧系越嚟越复杂，不过系越嚟越容易。因为好多嘢系唔使真系用钱，系免费就可以啊攞到资源，系嚟资源多啦。你交朋友都好容易咗啊嘛，平台多到啊，以前又话冇平台，而家大把。啱啦，以前你去做个平台，可能你净系可以上 radio， 系你就系可以打杂志，你就系可以报纸。不而家你开个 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TikTok 啊、抖音啊，你开啲好似咩有好多小箱直播啊，咩 up 啊，咩直播，好多其实系免费嘅平台。仲有个咩歌，仲有个叫 P 歌定乜？好多太多咗，太多咗，所以呢啲系咪系免费嘅嘛？系，考啲 YouTube 啊，呢啲啊，你免费，所以睇你点样样，好坚持咁样去创出一片天咯。讲到 YouTube， 系你点解会进入？因为之前你喺 Facebook 噶嘛，好活跃喺 Facebook， 但系最近睇你 focus 做YouTube 嘅 content。因為我日日開直播咧，我同你講，哎呀，你唔好做咁樣嘢，你俾人呃啊咩咩，因為我日日答我啲 fans 答十幾年，佢所有100%差唔多係問題嘅嘢嚟噶嘛。每講你食咗飯未啊，好少啦。通常都係講啊，好慘啊，邊個打我啊？我老公同我搶仔啊，將全部係社會問題啊。咁啊 ，Malaysian 啊，99.99%都係 Malaysian。哇！所以咁樣講，第一我日日喺直播講咗之後。攞最容易 understand 嘅，唔愛影裸照俾人啊咁樣嘅嘢，男仔女仔都有中嘅。我日日直播講，做咩就係咁多人影嘅？所以我原來佢哋冇去睇報紙，因為出個報紙佢哋仲係上當。我冇去睇報紙，可能冇去睇雜誌，冇去睇到我嘅直播。我直播一直播就可能幾個鐘，你冇去聽到嗰個直播入邊其中一 part 嘅重點啊嘛。所以當我將佢整入去 YouTube 寫埋字眼嘅時候，佢哋比較入腦十幾分鐘咁咯，比較入腦。所以，喂，你有睇冇？你唔好咁樣做啊！我同你講啊，所以佢哋會傳達嗰、那個，或者係我 send 個片俾你，你自己係、重點係齋講重點，唔係傾偈，因為我直播係傾偈多，所以就齋重點嗰十幾分鐘，佢哋比較容易入腦。所以我諗到，原來 YouTube 可以咁，因為以前我都以為 YouTube 係你 prank 啊，做埋嗰啲我唔會做嘅嘢啦。你都會，你會咁諗嘅。我會咁諗嘅，我做啲細路哥嘢啦，因為我都咁鬼死老咗咯，皮包完，所以到最尾我諗，OK。所以我啲 fans 比較多嘅問題，我就將佢十幾分鐘直頭講重點，重點拍落去。所以我係做 education 咯，但我 YouTube 好難 view 嘅，因為我唔係做嗰啲好撚搞笑嘅嘢，所以就冇咩人睇。但我覺得做得好好喎，個 quality 啊，道德 value 係我要做嘅嘢啦。但係而家社會唔係要睇呢啲嘛，你要睇。我有艇啊，我有潛水艇、啊嗯、但是我相信會改變的呢、這個風氣，只要大家做 content 的人堅持住呢個方向嘅啫，教育、這個、我做出嚟嘅咧係教我讀到 form five 啫嘛，我想叫我啲 fans 避免自己做下一個受害者啦。啊，呢、這個係我要做嘅、教育嚟噶嘛呢樣。啊，點解我要做？因為太多受害者，佢哋先嚟揾我嘛呢十幾年。
所以我怎么样减少一点呢、嗯、所以 我阻止不了的，因为个个人日日都很傻在被人呃的，好心急钱被人呃钱啊，呃高积金啊，很愚昧的 人你那些挨钱爆过啊，你突然间识一个哪里的外国的，你又这样给人钱又被人呃了，有什么你见过出一路以来几十年啊，很 多都这样的，很严重的 你是阻止不了的、嗯、你是可以尽量的呼吁呼吁，防止你成为下一个受害者，最多咁样嘅啫、嗯。你要不要成为 shoot yourself 啦、嗯？你好捻开心，你自己嘅钱你去啦、嗯。我唔系兜得摸，我冇讲你唔可以去，冇啱错嘅。系、嗯、我觉得我有多余嘅时间，我有多余少少钱，咁我做咁样嘅 content， 咁你唔会俾人呃到钱，嗯、你唔会俾人害到你。咁、嗯、天有眼啊，俾我路来嘅时候系咪好过啲啦？又系重复翻嗰句啦，同自己讲啦，啊，同自己讲，坚持啊，做埋落去啦。哎呀，少个人自杀，少个人中招，咁样当我积啲，积啲咩？积啲福啊，积啲福俾我婆、啊、身体健康又好，啊，积啲福啊俾我妹开开心心又好、嗯，天有眼啊，我早死唔紧要啊，反正系咪？我觉得系咪人系咪喺呢个世上啦？我情愿咁样开开心心，我等下出去被车撞咗我死系咪？我 OK 嘅、嗯，因为我每一日我想做嘢，我已经做了。活在当下啊嘛，呢、這个好重要。系，你唔觉得而家 plan 啲嘢，以前你 plan 十年我点样点样啊？而家你 plan 五年啊都唔会成咗噶啦，人哋五个月系咪嗰个 marketing 嘅嘢？又轉方向咗啦，係而家行好快啊！好快，好快，真係好快。你 plan 唔到咁耐，所以慢行咪揾唔到食啊！好難啊！你睇下而家出 album 幾多個嗰啲天咩天王巨星啊？佢哋幾多個出 album？ 唔係因為佢哋唱歌唔好聽，係因為而家個世界變咗噶啦，太多嘢免費啦！而家啊，係啊，係啊，而且你睇嗰啲咩導演啊，出咩歌啊，你根本到而家你識唱成首歌，你都唔知道歌手係邊個啊？係喎，你講我哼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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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唱啊唱啊唱啊，邊個係歌手？以前唔係啊嘛，邊個又出歌咯？哇，係第一首啊，第五首、第七首好聽啊！喂，第四首啱啱出咗新嘅 MV 啊，咁樣樣啊，而家冇噶啦。喂，呢期興咩咩咩歌啊？邊度嘅導演啊？啲堆咁啊，死咗我 account 都冇啊！不過你識唱到啫，係咪？你啱啱學識唱到一半係咪？死咯！你識唱 chorus 好犀利咗一筆，佢前面嗰啲 bridge 你唔識唱，第二首歌紅咗噶啦，好快，你跟唔到噶啦。而家啲醜聞係幾日後俾另一個醜聞冚咗噶嘛，好快噶。好似如果你其他係屌我啦，我有一個好變態嘅心理嘅，你屌我啊死啦！我又有機會中唔中意我嘅人轉位，對我嚟講50%改觀噶，快啲屌我啦！我好驚你唔屌我。一個禮拜之後冇人屌我咗，屌我咗一個撚廢。屌啦，真係大佬！我以前俾人屌我，用三四年啊，先慢慢改觀，俾人哋認識我。嗯、因為就算你中唔中意我，到最尾你都冇加我錢啦。三四年啦，好撚難，好撚難捱下噶。不過我都捱過咗，算啦。所以而家係。你已经屌我，屌我啊，屌我耐啲啊，一个礼拜冇屌我咗，哎呀死啊，我又俾人遗忘咗。你啲人咪俾人屌到升仙咗，真系，系啊系啊，屌捻到成仙啊！你屌我成日咪好啦，开心咪，睇下今日屌我咩先，哎呀，屌我冇新鲜啊，冇新鲜啊，第二日睇下第三日、第五日大老人谢咗，屌我，仲冇人屌我咗，冇人屌我咗，因为人哋屌你啊，你先有人注意到啊嘛，因为。好多人好快忘記嘅，如果冇好快忘記噶，真係好快忘記你噶，所以我哋呢啲啊咁撚想愛紅嘅，你得閒你屌下我啊，我會好珍惜你屌下我，唔會鬧你，我會同你講恭喜發財啫，咁樣樣咯。因為呢幾期嚟個個問我，我都係咁講咯。做咩你日日同人恭喜發財？我難到我個 Merry Christmas 都得嘅，咁你開心就得咯。唔係，冇係咯，你即係恭喜發財都好聽過屌你咩咩啦，係嘛？啊，係，因為人哋愛唔中意你咧。是佢自己的原因嘅，因為我哋唔識得佢啊嘛，咁我哋冇可能 figure out 點解你會唔中意我噶、嗯，但係你要鬧我，咁我要鬧翻你，我唔識你，我鬧你，咁我同你冇分別啊。係，咁如果我同你冇分別嘅話，我仲更加冇資格去講你哦。係，啱冇先？我覺得你係衰人，咁如果我都做埋衰人，咁我哋咪好朋友啊 ？Friend friend 啊，所以你快啲屌我啦！你屌我，我唔會屌翻你啊！我同你講講完就咁樣咯。所以其實你諗翻。是 equation 嚟嘅，如果一加一等于二，系咪？咁你唔中意二，你唔好一加一啦。系咁样咯。系，咁你喺呢个网络世界，你成日都收到咁多咁嘅问题啦。我想问你，你点去形容一个字？我想俾你去嚟到呢个尾声嘅时候，就系、是、一个惨字。
你会点去形容？你点去定义呢一个字？哦，惨对我嚟讲系咩？嗯，惨对我嚟讲就系你人生已经得到晒你以前想要嘅嘢，但系你忘记咗你而家有嘅嘢，其实系你好耐之前想拥有嘢，你忘记咗你仲要仲多，你呢个人好惨。嗯，惨同贪咪一样。系十年前如果。哇！我好想一人，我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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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系诶，有一日你真系做到咗，嗯，你喺嗰度，屌做咩唔公平嘅？做咩佢有咁啊？我唔得，做咩佢好过我嘅？做咩好过我？你又系怨天怨地，嗯，你呢个人好卵惨啊！嗯，系你唔系可怜，系你系好惨，因为你唔知足，系所以贪同唔知足对我嚟讲系惨，嗯嗯，你永远系要仲多吓，要仲劲。嗯、要中第一名，你攞咗第一名，你仲要打名？你一个人一个打名咋？你好卵惨啊！你永远唔会开心嘅，你系惨，因为你拥有成个世界，你拥有好多健康啊，人哋想要都冇嘅嘢嘅时候，嗯、你仲觉得不足够？呢、這个人对我嚟讲惨就系咁样样，就系、是、身在福中不知福。嗯，就你真系好卵惨，呢、這个人惨、啊、你好卵惨，因为你永远都唔会开心，你永远你都唔会。满足，你都觉得你的人生是缺陷，你觉得所有人已经开心了，你是最不开心的那个，嗯，惨，系，唔知足，系，你贪，系，这个就是、嗯、这个惨，对我来讲啦，对我来讲，是看你怎么去定义你自己咯，啱，啊，你怎么去无谓去羡慕的，很多东西无谓的，很多东西是假的，你自己去真的 Internet 全部东西是假的，你不要相信，是是是，你要怎样 live 你自己的人生，你自己走出来的，你自己 create 的，就是你要是惨的好的都是你自己先做到的，是啊，你自己做法来的，自己做法来的，是是，好，真的多谢啦，今天一个钟头啦，我们谈了这个对话，真的多谢你，多谢你今天的道理，多谢啊，姐姐，我哋有机会我哋再倾过啦，得，好，多谢 ，peace。